估唔到1蚊雞嘅荷葉喺小暑可以發揮到咁大嘅作用㗎！各位街坊老友記，7月7號咧就係小暑啦，炎夏一到，廣東人最怕就係成個人黐立立，心口又翳住，夜晚瞓落床啊，個心都靜唔到落嚟啊！其實咧，小暑係24節氣入邊暑氣開始加重嘅時候，舊時啲人就講啦，暑就係熱，呢個時候唔單止啲風吹埋嚟係自帶熱氣，連啲蟋蟀都要走入去屋檐嘅牆角入邊去避暑，啲雄鷹啊雀仔都要飛高啲先舒服。你睇下，動物都識得避暑，人又點可以亂嚟啊？以前啲廣東人咧喺小暑前後好中意去曬服嘅，曬被、曬衫、曬陳皮，趁住太陽好將屋企啲濕氣逼走。其實人都係一樣嘅，呢段時間咧就記住唔好日日去飲凍嘢啦。不過咧小暑都未算係最熱喎，只係濕同焗逼到埋身啫。所以喺呢段時間咧，我就好中意煲呢個荷葉冬瓜煲老鴨啦。成個湯咧清清爽爽，去一去我哋嘅水氣。有條件咧將白扁豆同薏米炒一炒佢更加好啊！小暑養得順咧，去到大暑個人都冇咁容易散框嘅喎。我係一名用廣東人聽得明嘅方法講食養。如果覺得條視頻有用，快啲分享俾你老公，叫佢去煲啦！